大家好啊！歡迎收睇財經 ABC 啊！錄音嘅時候咧係除夕晏，係啦，係啦，下晝3:45到啦。咁啊，同大家分享、留言、讚好，同埋加你嘅啷啷，記得擊晒全部食咁多段片啊！正所謂有講你台。冇窮人啊！係啦，首先咧，我哋咧除夕咧，除咗祝大家一年好過一年啊等等之外咧，咁亦都要咧 visit 翻我哋啲 friend 底啦嚇。我哋嘅 friend 底邊個？係啊，你啊！Dollar Index 啊嚇，呢個咧美匯指數又係咧98咁上下啦，咁啊維持住咧呢5日咧更加窄啊個 range，咁啊真係咧98、98.2、98點咩咁樣，咁咧就維持翻喺個 range 度，真係咧一種歲晚收爐價喎。係啦，但係咧，由於呢2日啊，呢個銀啊大跌喎咁所以咧，其實所謂大跌都升完之後先跌啫又再 V 咧咁所以咧呢個美匯指數啊升翻0.3啦，就咁嘅情形。係啦，呢啲咧就真係咧老美嗰邊咧似係用盡方法頂住，唔好俾呢啲貴金屬咧 replace 咗呢一個嘅美元啦。嗱，上一集咧我哋都有提過下啦，美元咧就我哋驚住啦，佢連呢個嘅短債冇人買之時就係咧個美元 PK 之日。咁呢個咧前所未有，咁所以咧今次咧老美係用盡方法咧去打壓呢一啲嘅貴金屬，驚住要被 replace 啦。咁啊終於咧打壓咧都叫做有啲用嘅，咁啊令到咧呢個嘅Dollar Index 都叫做撐翻行翻喺98呢啲咁水平咯。係啦，嗱，不過咧關於呢個咧銀呢啲咁嘅大波動，今日有故事啦，我哋咧一陣間再講啦。咁我哋咧睇下呢個咧10年債息啦，10年債息咧都係呢個位置啦。咁我哋咧都敲定歲晚收爐。係啦，唔單止啦，咁啊應該咧，如果想啟動翻正常嘅利差嗰個曲線變翻個正常嘅孳息曲線咧，咁應該呢個10年債咧係喺呢啲水平度啦，咁而呢個咧短期嘅息口就下跌，漸漸就可以正常化咯。係啦，咁今年咧就有好多嘅預言走咗出嚟啦。咁其中咧就喺呢個嘅債息嗰度或者係正確啲講啦，喺呢個嘅聯儲局嗰邊咧，嗰個決定哇，竟然咧差天共地喎，見有好多。點咧？有啲咧就話啦，點會係佢講過1、2次減到1.75喎，哇1.75即係執你5劑嘅咯喎。有啲咧仲要係調翻轉講喎，哇！依家通脹3%樓上你依家就係威係勢咋，到你通脹平平白白上時候加翻0.5就差唔多。哇！我第一次見咧係加息浮面0.5到減1.75。2個並存嘅空間你聽佢亂噏啦，你又想控通脹，你有本事先得㗎。好啦，股市先啦，今次咁呢個咧 S&P 呢個星期咧冇喐啦，收工啦。係啦，0點爭9點。嚟到呢個全年咧係啦，17%係啦，有報道講係呢個數啦咁我哋恒生指數咧呢個星期咧都係冇人理㗎啦，係咪先？今日都放假啦，咁呢個時候翻工啊，真係冇乜心機啦，當然都係咪？係咯，咁今年應該20幾個 percent，30咁滯係啦，28㗎啦。咁喂，嗰個年頭啲大行冇人提過喎，諗翻轉頭係嘛？喂，大行冇人提，我哋提啊嘛。係啊，我哋話轉莊啊嘛，係咪？咁大行叫你我日股喎，頂佢。頂，咁日股入晒啦，入晒肉啦。都不咁可能計還會價都入晒肉。係啦，好啦，呢個真係天仙局啦。跟住另外咧，比特幣呢幾日都唔喐啦，888。咁我咧仲上個星期同啲後生仔食飯咧，無端端佢就響機，點解佢有個朋友爆倉喎，咁大鑊咁又難怪嘅，你12萬碌落嚟。仲有咧就係呢個咧 year to date 咧都應該好似冇乜，仲要冇乜喐咁啦 year to date。應該平水睇下先。
係咯，平水咁上下啦，係啦，呢個位，哇，都都窄窄地少少喎都唔見咗6000，6000啫，豪俾佢啦，負8%啫嘛。不過呢12萬打落嚟咧，咁咧真係嘥咗啦啦啊！同埋咧呢個咧記住啊，12萬打落嚟咧係佢通過晒啊啲咩天才法案啊，係將啊呢個比特幣啊變咗做咧交去俾啊呢個冚魔嗰邊管，即係換句説話，好消息出盡啊！唔奀啊！哦，咁講都得，或者傑出壞人解釋都 OK。係咯，壞人解釋最大鑊。好啦，跟住咧原油咯喎，呢個原油咧喺呢個位置啊，似乎呢個係新常態啦，由之前嘅60蚊去到65蚊，即係降低咗一格，咁嚟到呢個水平啦，58上下。咁其實咧，我哋都話過啦，咁啊中國作為呢個工業出產國咧，咁高油價對佢都唔係幾着數嘅。係啦，咁啊同埋咧，今年咧油價咧 A 軍又係睇翻啦啲人投資報告啦，咁啊亦都咧就成日就講話，哎呀俄烏戰爭搞成點啊咁樣樣，咁如果係 demand side 嗰邊咧就大家估咧就冇乜點住，但係 supply 嗰度咧就驚住哎呀俄烏搞掂咧，跟住咧又就會有 supply 出翻嚟，咁咧就令到咧油價回落。不過咧跌到咁上下咧，又會有侵出手喎，點解咧？因為咧侵啲 friend 底啊，全部都係石油商啦，咁咧就如果油價冇翻咁上下高位咧，開業岩油咪即係做蝕本生意，所以咧就一定要踢翻上油價，咁變咗咧依家咧嗰個 deviation 哎呀又係年年咧都好似嗰啲嘅券商咁樣，估到咧老年咁闊50到70呢個 range 都噏得出真係啊！係啦，不過咧就係有可能咧，其實呢個 OPEC 係咪見呢個62蚊頁岩油就可以啟動啊嘛？咁我哋梗係有得食啊，自己食咗先啦。而家咧去到呢個位，呢個位咧就變咗咧有個陰謀位喎，知唔知咩陰謀位啊？咩咧？就係咧頁岩油冇得賺，但係咧我平時出嗰啲有得賺，所以呢個位可能係最舒服啊！係啦，仲老尾冇得賺，佢又唔知啞子吃黃連啊，啱啱好冇得賺，係咪先？你咪搏咯，嗰2蚊。係啦，跟住呢度啦，哇！呢個真係精彩大件事啊！呢個嗱，一陣有故事講咗呢個事件先啦。咁呢個銀咧，聖誕期間咧就係爆蝕啦，爆到去82蚊咁滯啊！陰公。係啊，上個禮拜5仲要話一日升成10%先啊！係啦，就係呢個星期日嘅呢個開市嘅星期一開市時候啦，82，跟住一路碌到而家72啦。咁你如果玩期指期貨死咗幾次咯喎？係啊，嗱咁呢個咧就係觸發到咧就話要加按金喎。嗱，呢個加按金呢樣咧就令到 A 股咧 recall 起咧，如果 internet 嗰邊咧比較年輕人哋太年輕嗰啲咧，就真未必知道呢一單嘢嘅。就係80年代嘅時候咧，就有一批嘅炒銀嘅人啦咁佢咧亨特兄弟係啦，咁咧亨特兄弟咧就真係諗亨咗咧呢一個嘅美指佢，咁咧就炒呢個嘅白銀啦，咁啊炒到咧老年咁高啊，結果咧你好搞唔搞美聯儲，於是咧就一個屈尾十就叫咧冚摩嗰邊加你按金，仲要咧加到係冇錢咧去補倉咧，結果係破產嘅。嗱呢啲咪叫做睇住嚟食咯，我就真係唔信啦！你咁樣一加落去咧，就可以加到人哋啱啱破產，其他人咧就冇乜點傷嘅喎，真係好精準㗎！所以咧喺人哋個場度玩咧，賺少少就冇乜所謂。你喺何生個場度賺得多啊，即刻走嚟同你傾偈啊！係啊，冇錯啦。嗱咁於是乎咧，就係呢個咧咁其實咁嘅情況咧，就交按金咁都好正路嘅，因為銀價波動性大咗啊嘛。咁如果你有啲個金融嘅知識，就知道咧，其實咧嗰個商品咧個波動越大，按金就越多嘅。因為咧所謂按金咧，學術上知咩意思啊？就係咧喺非常之黑仔嘅日子，一日之內可以輸 Q 晒嘅錢叫按金。咁所以咧你要留意啦。其實咧係一日咁，如果你樣嘢波動越大嘅時候，一日可以輸嘅錢咪越多咯，係咪先？所以交按金好正常嘅。係啦，咁陣間咧，我哋再補充翻呢一個嘅白銀的故事啦咁啊都講過另外白銀嘅，講完銀啦，而家講下金啦。金咧有 similar 嘅一個嘅情況出現啊，咁咧就係有出現咗一個小 V 咧嘅一個反彈咁樣啦，咁狂升，跟住咧就彈翻上去。不過咧，哎呀，今日又再插多一嘢喎。
係啦，咁畢竟係月尾啦月尾嘅時候有好多合約要交割嘅，除咗呢個交易所嗰啲，咁你啲人都唔想輸啊，因為你之前見過呢個景象㗎啦，月尾都係咁樣，咁可能你會提高個機會嘅，不過年頭嘅時候都睇定啲啦，唔好咁衝動啦。咦，不過講開咧，年尾景象咧，今日令到 A 軍有少少意外喎，咩咧？就係港股。今日跌成200幾點咧，其實你年尾加埋呢個年結月結兩個加埋，都仲跌得咁金咧，少有少有。我夠做啦，不過28啊嘛已經呢有睇報道啊，已經立過。好啦，跟住呢個咧，呢個係叫做咩啊？呢個叫 SOFA。係啦，呢個 SOFA 咧，睇下回復正常未先？佢應該係3.5到3.75，哎呀死火咯，咁飆上去嘅喂，咦，哇，爆上去喎喂，哎呀死火啦嗱，係啦，咁呢個咧點解咧？因為咧呢個咁嘅有抵押借錢咧，就係咧過咗呢個 Fed Fund Rate 嘅上限，即係咩啊 ？Fed Fund Rate 即係銀行間嘅 clean loan 係咪先？佢俾埋抵押品人哋咧，仲要收多啲。息即係都唔係好 Q 想借俾你嘅，攞住抵押品過嚟，咁即係表示咩啊？又係咩啊？又係美債係一嚿 K 嚟嘅講法。不過咧，呢個俾個面佢啦，都叫做月尾可能要過關咧，個個都攬住啲現金，銀行嘅現金咧，即係個聯邦儲備額啦，就唔鬼借俾行家啦咁講。咁呢個位咧。就係諗住個月尾做數啦，我哋唔當佢有問題住啦，咁樣冇錯啦咁但係咧，大家都要積極夾住呢一嚿嘢啊！咁如果咧又再咧 deviate 咁呢個嘅聯邦儲備嘅基金嘅利率咧多嘅話咧，咁代表咧市場驚兼冇水啊係啦。最後呢個新嘅資料未出喎，都係聖誕之前嗰個啫喎。亂超吞泡喎。係啦，睇到假期高興得滯啦，飲大咗啊，係咪先？咁但係都 V 型跌 V 上緊嘅勢啦。咁下個禮拜你再補充翻因為佢邊出真係唔關我事啊。好啦，我哋睇今個星期嘅故事先。係啦。好，首先睇睇咦，哇！Fed Fund 顯示到12月嘅 spike。inferior 特呢度嘅十年債息嘅 delivery 喎，即係點呢下？嗱呢個就好技術性嘅，呢個咧就係講咧我哋咧嗰啲咁嘅期貨市場，咁有金銀同你成日聽過啦。咁咧好少人會做呢個嘅，我哋啲散戶就係咧做呢個長債嘅期貨。長債期貨咧係一樣需要 physical delivery，即係實物交付嘅。咁好啦，你要留意啦，我哋咧。之前有人咧指控耶倫係咪已經開始啦？佢哋話由於咧呢個美元唔係好掂啦，美債冇人買啦，撳住咧就唔俾發長債啱唔啱啊？係咁唔俾發長債，跟住就諗住托翻高嗰個嘅價錢啦，係啦，就唔好令到嗰啲息口飆升咁難睇啦。到一個點係咩咧？到一個點咧，發行嘅長債太少，長債少到交付唔到啦，而家。嗱呢個係咪大鑊咧？即係啲人咧想咧short side 啦，即係嗰個咧長債期貨嘅 short side 而家夠期交付啦喎，佢就要咧加賣一個長債出去就收呢個期貨嘅貨款，咁但係咧點啊？但係咧冇長債交付喎。喂，咁即係換句説話嘅，交唔到貨俾人，喂咁街嗰度會踢高晒嗰個嘅10年債嘅價格，然之後個息又會撳低翻咯。所以咪4.11咯，件喂，但係呢個咧，除咗個價格上之外，仲有咩 implication 咧？即係話之前啲陰謀論話長債冇人買，就唔係陰謀係事實啦。第一個此其一，其二咧就係話你個期貨市場咧就話個價錢應該點樣，但係其實咧。你用期貨嘅市場交收，實際係冇貨交俾你嘅。咁所以又話啲咩 price delivery 咩 discovery 嗰啲，其實就唔係只不過咧係市場上嘅 demand supply 出嚟即係嗰刻你有冇貨嘅問題，而唔係話咧啲長期 long term demand supply 你應該合咩合理價格等等嗰啲嘢啦。
即係話啲人做市做到自己期貨贏錢啦，算啦，即係唔輸俾你，就冇諗過實質交收嘅問題，即係咁啦。嗱，呢個問題好嚴重嘅，咁好明顯有呢個問題啦，係咪？冇錯冇錯。你見唔見呢個長債嘅期貨市場都有呢個問題㗎？即係話華爾街嗰啲精英佢係喺度捽期貨，係捽到完全脫離現實嘅，就冇諗過實質發生咩事，所以佢炒 AI 你都唔好當佢好精靈，佢都係當咩字花咁嘅啫。總之公就冇贏字啊！你輸啦。呢一啲咧嘅現象係反證咗，就係證明咗本台嘅咩啊邪派武功。我邪派武功係放棄晒所有嘅數學，你唔使計㗎啦，人哋根本就唔會計啦。呢個又係一個證明啦。係啊，人哋眼中咧只係另一個賭具。係啊，係啦，呢個賭具咧到最後咩 price discover， 你哋班學者諗嘅啫嘛。係啦，可能你願意真係 discover 個 price， 但係咧當市場上太多錢嘅時候，就自然咧就搞到啲人擁咗埋去，咁就咧冇你最初諗嗰個咁 ideal 嘅一個做法出嚟㗎啦。係啊，咁呢個咧係代表期貨市場崩壞啦。嗱，呢個啦嘛。第二個仲大喎。好啦，咁呢個係一個傳聞嚟嘅。呢個傳聞咧嗱就好精彩嘅喎。黑幕日子嘅傳聞咧應該係喺呢個平安夜附近聖誕節啦嘅早上出嘅 AM。即係都未開始啦未瞓醒添啦。係啦，咁當時咧個傳呢個完全係傳聞，再強調傳聞啦，係一個 AI 嘅 YouTube 片整嘅，但係唔知點解咧咁有心，佢就話咧有6大巨頭啊，期貨市場巨頭就開會，有個電話錄音俾人 cap 咗，包括咩人咧？譬如咧呢個匯豐嘅琴魔嘅 head 啦細魔個琴魔嘅 head 啦匯豐嗰個衍生工具阿 head 啦CME Group 嗱呢個咧做交易所揦嘢咯，跟住咧仲有政府官員你都知大鑊啊，見到呢啲，因為咧嗰啲咁樣嘅咩係嗱啲即係話咧白銀去到啲地步冇得交，佢唔係互相勾結啊，佢係搞唔掂啊，已經去到隨時要政府救命嘅地步啦，唔係點會 call 會咧？呢單嘢咧佢哋就話啦，咁咧佢哋咧有部分嘅倉位。有大部分嘅倉位，由於呢啲咁嘅期貨合約咧，好似係幾年前開落咁一路，咁佢哋咧，你知佢做咩啊？你話咩收息啊？成日諗嗰啲，佢咧就 short call short put 我斷股咧，咁一路食嗰啲 short call short put 啲 premium，一路食時間值一路坐落嚟啦，就冇諗過會輸嘅。係，因為咧佢唔係升係跌嘅啦嘛 ，call 同 put 係是但負一邊嘅啫 ，short call short put 咧已經有2份 premium，第一份係冇諗過啊。其實最 Q 簡單做呢啲咧，我望完都諗到佢做咩㗎啦已經，但係咧。大鑊啦！由於銀價單邊太勁，即係之前幾年前做到可能20幾30蚊，而家爆到咧就咁。佢就話咧嗰個咁樣嘅，如果升過75蚊以上2日，係記住啦，咁佢哋就破產㗎啦，即係搞唔掂啊 default 㗎啦，咁嘅意思。所以一定要撳翻個銀價落75以下。咁呢個咧當時咧係傳聞嚟嘅呢個江湖傳聞咁樣啦。記住啦，證實啦嚇。但係點啊？打年啊嘛，咁聖誕之後嗰日咧就真係大跌啊！嗱，白金15，金啊跌5，銀價咧就跌成8蚊，跌到跌穿咗75。你睇翻個圖。佢原本係由呢個82蚊，哇！即係嚇死人，一插到去咧跌穿75蚊，74個幾咁。你而家咧嘅波動就出嚟啦。嗱，好啦，咩意思咧？傳聞唔知真假，但係佢講嘅嘢就發生咗。咁你哋話啦，我哋咁樣黐埋意思，即係咁解啦。哇！咁即係換句説話咧，就真係咧冇咁多現貨交俾你咯。第一個重點冇咁多現貨交就係人都知啦，點解啦？嗱，因為有個人數個手指咯，應該係話呢一個美銀同埋花旗咧去做啲銀咧嘅合約係牽涉到44億安士，但係咧咁佢實質個交易所得2億安士嘅啫，係啦。咁我哋就之前成日同你講㗎啦，以前啲人咧就炒期貨當玩字花㗎啫，踢起就輸贏交數，但係而家啲人係咪要錢啊？我要貨，係啦！而家啲人要貨，點解？尤其是班蛋散咁爽，打落72咁平貨俾我啦，係咪？我仲會沽咩？我就喺度等啦。係啊，因為咧美指咧真係咧睇到太過衰啦，咁所以咧大家都話，我哋成日咧僆仔學嘅時候，有 cost of carry 啊嘛，擠下標長數個啦，橫掂你都係要錢啫。依家咧反而話，
美紙咁衰，點知好似衰到貼地啊？仲有啊，我囤積下呢一啲嘅現貨，你吹啊嗰只啊！咁嗰個傳聞加埋呢個現實咧，又係第二波啦。第二波係咩啊？就係嗰啲呢個市係做出嚟㗎啦，我哋不嬲都係咁嘅立場㗎啦。所以本台講嘅嘢咧就係吐槽啊嘛，冇分析建議點解。我哋冇計過目標價咩公唔公道平唔平，我哋有冇講過呢啲嘢啊？你聽咗咁多年有冇啊？梗係冇啦，因為我哋係話俾大家聽，計目標價等等嗰啲係俾啲仲相信呢個世界係有公義嘅人㗎。係啦，我哋經過10幾20年港股嘅洗禮，已經唔相信有正義嘅存在好耐係已經。好啦，所以呢個 further 證實呢個理論，佢哋梗係任佢哋冇啊，基本上可以完全脫離現實，即係咩我都冇銀交貨，我唔理啦。總之你期貨輸咗俾我先算啦。咁好啦，現實就出現咗啦。嗱，好啦。咁講翻啦喎，咁究竟啲人咧係咪銀價跌咁多咧？嗰啲咁樣嘅就會爆倉啊？呢個好友會唔會爆倉啊？好友會唔會爆倉？係啊，哇！銀價跌咁多唔係喎，佢喺度要貨啫喎，冇所謂喎。係啦，冇錯啦。我哋最大嘅觀念就係話咧，點解亨特兄弟會爆倉咧？嗱，原來咁啱先咧，嗱，我哋都講過啦，啲人係要貨唔要錢啊嘛，係咪先？但係當時亨特咧就要錢唔要貨喎。你講得好醒目，係啦，因為咧。咁啱先啊！阿宋鴻兵咧呢幾日出咗條片都係講呢個問題。不過亨特兄弟當時咧係高槓桿咁啊夾爆華爾街咧，所以係用好多期貨合約就俾孖展。冇錯，係啦。咁佢當年咧其實咧都係一個賭緊呢個紙巴嗰個人嚟嘅啫。咁咁啱個賭具咧就係呢個嘅銀啦，係啦。咁佢亦都係睇住咧你美紙唔係好掂啊，咁啊懟係貴金屬啊，咁啊諗住咧一鋪啊嘛整落去啦。咁但係咧佢由頭到尾咧攬完啊贏完錢，佢都係攞翻美紙走㗎。係啊。即係其實佢話唔信美金屬係要美紙玩嘅，係咪先？嗱呢個就 paradox，所以佢咪輸咯。但係今次宋鴻兵佢嘅推論係咩咧？佢話咧，今次咧雖然銀價咁狂暴係爆升，但係咧合約嘅 open interest 即係合約嗰個量係好少嘅啫，即係相信就冇乜槓桿，即係等於嗱。佢哋係高人啦，好明顯呢個宋鴻兵係成名嘅高人啊，同呢個小台係咪嘅見解係一樣嘅？因為而家做啲人係要貨唔要錢嘅，冇錯。呢個結論係一樣啦。我哋嘅邪批武功啦，總之我哋望下就知道㗎啦。但係咧，宋鴻兵呢個佢精密嘅分析，你都知個友仔㗎啦，睇佢啲成日都睇數據數字研究㗎嘛，係咪？咁所以佢同我結論係一樣嘅，就係啲人係要貨咁點啊？如果啲好友係要貨嘅，咁你加孖展啊、狂跌啊，對佢有冇影響啊？冇用㗎，我都要貨，咁何況我蝕你一劑啫嘛。對佢嚟講係啊，嘈咗落去啊，好啊，平啲賣。係啦，我如果譬如我78蚊買咗你72交過，咪算咯，反正我38喺街度都買唔到嘅。係咯，變咗啊！你對咧真係要立貨嗱，唔係要對籌碼嗰啲人啊。你籌碼對錢嘅就好介意嗰刻嘈咗落去嘅。但係你話你俾貨我得㗎咯，我係要囤積啲貨，我話知你乜咩價，喂咁就唔同喎。你使落嚟我仲高興，我揸到幾張咯，係咩？咁我變咗咧，就真係咧無端端執咗錢俾佢，你執佢唔死之後，仲執咗好多唔係錢啊，係執咗銀俾佢啊！係啦，呢個現象有機會令到交易所搬龍門㗎，我而家預咗先啦，即係話可能咧銀最多做幾多張咁啊咩啦？呢一個咧，你記住啦，係由於咧。貪念咩事啊？頭先話咗華爾街嗰啲人點賺錢啊咁，佢咪幾年之後嗰啲合約嘅市場啊，可能2-3年之後去市場，咪 short call short put 咯，喺度收 premium，一路食時間值，一路咁樣咧，佢就呢個息係咪 short 得越多越好啊？賣多啲 call， 賣多啲 put 咪收啲錢咯。但係咧，佢賣到一個貪心點就脫節啦。佢啲 contract 嘅數目多到係基本上咧係大過嗰個跌啲飯唔到啊，跌啲飯唔到多過你 reserve 啊。係啦，佢就搏人人都收錢嘅啫，佢冇得話唔係要錢係要命嘅咁。如果做過咧老股民更加容易理解咧，就係當年咧牛嘟公司咧，咁啊係咁沽咁樣啦嚇，結果咧手頭上咧到交收嘅時候咧得幾千股喺手咋。係嗰陣係70年代，我聽到伯爺講嘅。係啦，弱智嘅，所以啲人好啦，所以你有冇睇佢咧着晒西裝好精密咁樣，嗰個西裝用嚟呃你嘅啫嚇。本台就咁 hea 講嘅嘢，全部都老實説話嚟嘅，好老實講，即係起碼我哋認知之中啦嚇。好啦，咁好啦，咁金銀齊升咧，銀我哋同你哋再三強調嘅實際用途。
個個台都有公告俾你聽㗎啦，但係冇人同你聽要補導彈啊，大佬頂你肥好可能肥 Q 晒啲導彈啊，我要買翻啲銀啊嘛，係咪先？好啦。跟住咯，去美元化驅動呢個信報講嘅啫嗱，佢嘅意見，歐股破頂仍未升夠，不如先咧，我想話咧，而家營造咗呢啲人拋棄美元嘅氣氛啊，我唔係想同你講佢嘅分析，我想同你講咧，呢個觀點變成街上面一個共識啦喎。係啊，嗱，央行又唔要美紙，歐洲又唔要美紙，投資者又唔要美紙，連老美自己嗰啲都話不如揸黃金喎。好啦，咁你話會點咧？好啦，咁如果你抱住好多現金咧，咁啊，你諗下呢個操作啦。好啦，咁咧現價銀反彈7%，點解啊？今日嘅呢個，因為我要貨噃，同你講過啦，係啦，所以你執到咁低冇意思，我真係要買啊嘛，咁我咪照買咯。咁啊，略略講啦，呢度咧就提到啊地緣政治咁樣咧，哇一炮三響啊！點咧？咁啊包括咗咧就係啊呢個南美嗰度啊要搞委內瑞拉，咁啊亦都啦呢個俄烏衝突又講唔掂數。哇！好大鑊喎，應該會講。跟住咧中東度啊又嚟料啊，阿納薩胡咧就見啦阿特尼普，跟住再放煙花喎。係啦，喺波斯王子度再放煙花，哇！呢啲聯動我就聽到以色列咧交付呢個激光防衛系統喎，今日。哎呀，不單止咁啊，但係咧呢個嘅波斯王子亦都唔係食齋喎。點解咧？因為波斯王子咧亦都搞過啲導彈嘅程序咁樣咧，佢就整一條 secret formula，就發現咧呢個嘅耳仔咧話就話好勁啦，其實咧就衰在咧冇戰略重心啊，即係咧我廣泛地打你咧只要有幾嚿波中咗 jackpot， 中咗你個市中心你就同我鋪一街啦。因為你冇得走啊嘛，係啦，所以咧佢依家就諗住咧就話，不如咁啦，我唔理我啲嘢有幾勁，我同你洗版係啦，萬箭齊發，中咗一嚿啊，咁咪搞掂咯。同埋仲有一樣嘢啊，佢啲咩金童喎，擋你一攞就得啫，第二三攞啊擋條毛啊，佢哋應該仲學曉一招啊。就係咧，我啲九唔搭八嘅無人機虛耗咗你嗰啲咧嘅愛國者導彈先，跟住咧先再嚟料啊咁樣樣，所以咧可以講話你咧科技夠啊，不過咧萬劍齊發你都擋唔住。係啦，體諒喺嗰度啦。咁比特幣呢個流嘅形象咧就表露無遺啦。咁咩意思咧？咁原來比特幣喺平安夜定聖誕夜啊，平安夜你阿爺嘅時候咧。突然之間閃跌到2.4萬美金喎，大佬。咁我哋諗係咪篤錯肥手指啊？係咪有咁多肥手指都成日都好反對咧講肥手指呢樣嘢㗎？因為咧肥手指你我當你散戶，你喐過咗幾下個價位啊，已經係被 block 㗎啦。有操作嘅都知，你只有一批咧就係 unauthorized 嗰曬嘅，但係 unauthorized 嗰曬咧其實啊係亦都係有對上嗰再睇住㗎，冇人即係你 unauthorized 嗰曬咧，即係只係有某一個位可以做到㗎咋。係啦，層層關卡你做個銀行知啦，呢邊有個蛋散自己係講肥啦，咁卡通嘅冇咁嘅事嘅。好啦，咁呢單嘢咧應該有人好等錢使。要將啲 UST 要將佢啲比特幣變成 USDT 咁樣，就話咁樣賤價先買得出，可能好大落啦嚇。咁呢個咧嚼長棒就話啦，咁呢個係個別嘅事件咧，佢就唔計落個系統度喎，竟然咁然後咧，佢一做咗可以觸發到啲人斬咗。咁都得嘅咩？喂，安全系統唔係就係要 concern 啲rare event 嘅咩？係啦，佢而家係唔計咯嚇。即係簡單啲講句，你綁咗安全帶咧，嗱呢啲咧你揸咗10年車都未炒過車，嗱呢啲我唔計啊，所以安全帶嘅安全性我唔好㗎，形同虛設咋你戴咗安全帶都死啊，超過我膽字咩？我都講咗你10年都冇得擠咯，冇理由為咗10年都冇得擠嘅 rare event 去做咁多嘢㗎嘛，係咪咁啊？係啦，佢諗住你睇過唔到就算啦，但係個問題咧，呢單嘢咧。應該係呢單係 BTC 同 USD1 嘅交易對嚟嘅，即係啲啲穩定幣啦，應該係穩定幣嘅。係啦，咁交易咗出嚟嘅，咁嘅時候咧，有 T 同 C 就冇喎，咁佢就話啦，咁由於咧USDT、USTC 都冇事啦，USD1 咧咁爆咁嘅嘢，我當睇唔到算啦，就 show 出嚟咁樣。係啊，咁樣，但係咧。你可以側面咁證明咧，其實如果你想可能買一啲咁樣嘅
穩定幣急用咧，話啲虛擬貨幣急用咧，就唔係好容易殺咁多價先出到手啊，咁嘅意思。點解啊？呢單嘢仲衰嗱，如果係 USDT 同 USDC 嘅認受性高，譬如咁啦，我先至要減咁多價俾你啫嘛，我急用。係咗。咁如果 USD1 我當佢有啲問題啦，即係唔係話幾廣泛認受嘅穩定幣啦，個 spread 大啦。係啦，我更加之唔會減咁多俾你啦，你諗係咪？咁佢如果依個 Bitcoin 對一個咁流嘅穩定幣都要減咁多價先出到手咧，咁即係如果佢對啲好啲嘅 USDT 佢咪減得仲多咁嘅意思啊嘛，係咪？廣泛流傳嘅 USDT 咁個邏輯應該係咁喎。咁意思即係咩啊？意思係話咧呢樣嘢咧。如果雞棚啲人瞓咗就冇人睇啊，基本上已經冇人理嘅一般。好啦，咁另一個雞棚又嚟啦。咁輝達咧就完成對英特爾總額50億嘅投資啦，俾啲 pass 先啦。係啊，嗱，我哋都提過好多次啦嚇。咁呢個咧哇，我哋早啲講喎。咩咧？因為咧 A 股啱啱夾完咧。嘟或者嘟銀咧，佢嗰個咩十大預期啊，其中一個就係小心 AI 泡沫啊！佢哋投資咗好多落去，依家咧如果收唔翻條帳嘅話咧，咁就 PK 啦。仲有啊，佢哋咧係你買我啲嘢，我買你啲嘢，跟住你又入股入股，大家 cross holding 啊！一衰啊，哎呀，有冇睇《三國演義》火燒連環船啊咁喎？你放心，我連呢樣都諗埋啦，所以今日有埋答案俾你去。好啦，跟住軟銀啦喎，呢個圓咕碌頭嘅孫正義咧，佢又投400億美元啦，幾開心啊！邊個？喂，終於咧諗住火燒連環船嘅時候，有個咧就真係好 fresh 咁樣注資入嚟咯喎！大家即係火燒連環船咧，個係大家你 hold 我，我 hold 你，就以為好穩陣啊嘛。咁點都要咧有啲 fresh 嘅新資金入嚟，佢提供 fresh 嘅新資金喎。咁算啦，佢 Nvidia 做得甩啊嘛，即係由一個火坑跌落嚟一個火坑。咁佢就唔會嘅，佢有咁醒係咪？嗱好啦，因為孫正義係一個知道答案嘅男人啊嘛，係咪咁講先？大錢嘅時候，細錢啊成日 high 啊呢啲。好啦，但係咁我想講話咧，有好多咧知道答案嘅男人咧 ，A 君咧大概4年之前係聽過有個 A 君曾經認為係知道答案嘅男人嚟嘅。邊個咧？就係許家印。我一早話你聽佢唔係，因為咧其實係有好多原因知道佢唔係嘅，因為佢好多大佬借錢就肯定唔知道答案男人啦，同你講。我以為即係鋤地會嗰啲個個都知答案㗎嘛，原來個個都係流嘅。你鋤地會係一範啫，你只能夠你只能夠話鋤地會嘅係一個層次嘅答案，但係更加高層㗎嘛。冇錯嗱，所以咧呢個 A 君就要想帶出咧就係答案咧就有好多層次嘅嗱，喺你哋成班維威維嘅財團入邊嗰個答案咧係真嘅，因為咧大家都覺得 bad 到，但係喺習主席嗰個層次入邊，你哋個答案係錯嘅。咁呢度咧又帶出咧我哋傳統智慧，窮不如虎鬥，富不如官真。好啦，但係你知唔知點解？點解？呢句説話淨係中國行得通㗎。冇錯，嗱鬼佬入邊咧係窮不如虎鬥就固然堅㗎啦，官咧又點解富真嘅？點解？因為唔係起你個政府啊，所有議員都係嗰啲人嚟嘅傻仔。呢個咪叫資本主義咯。Yes，資本主義就係資本家去立晒成個政府嘅主意。嗱，所以安全係數都係高嘅，得緊唔使擔心啦。點解咧？因為我有一個前車之鑑俾你睇，就係 Uber 嗱。點解我點樣講咧？Uber 係上一個泡沫。共享經濟啦，我好心諗共享即係咁流點賺好錢啊！係啦，我哋好早之前咧都講過咩共享單車啊，共享乜鬼咁樣嘢，大佬啊，你共享即係要我虐待佢啦，或者唔好虐待咧，唔見錫佢啦。咁大家都可以見到唔見錫嘅單車，依家你去到河邊嗰度啊，日日喺度嗌救命咯，亦都已經放棄咗嗌救命，就變咗做浮屍咁喺度啦。係啊，呢個係真實嘅形態啊，係咪？但係咧 Uber 佢做啲咁嘅嘢。佢都唔死啊？點解啊？因為背後嘅科水嘅人嘅苦主夠多啊嘛，每個苦主互相拉住，令個雞棚唔冧。所以我而家同你講 ，OpenAI 第日嘅結果都同呢個 Uber 係一樣，你放心啦，冇事嘅。不過咁就同呢個 Uber 咧同共享咧就都有少少分別。
係咩咧？起碼咧就係個Uber 咧個車主就真係車主嚟嘅。啊，係啦，就唔係咧九唔搭八無主咁得閒上下嚟幫襯下啦，即係我講共享嗰啲單車啊，得閒嚟騎下我啦，老細咁嗰啲唔同嘅。咁呢個咧就係、喂我有空載你3個6號半咁樣嘅啫，咁有少少唔同，有少少唔同。係啦，但係都係一個唔 work 嘅 business model，鑑山去上咗市，而喺度扭啊，喺度點下就出新天啦。其實美團咪一樣，一個原本唔 work 嘅 business model，點出新天嘅。哎呀，佢由頭到尾咧，譬如你美團咧，如果佢淨係做外賣仔咧，佢都搞唔掂。係啊，依家都話叉隻腳落嚟唔想，即係其他叉隻腳落嚟都唔俾你叉啦，因為咧根本唔係太 work 㗎。美團賺錢係佢其實增值服務嗰度去賺到錢嘅啫。係啊，嗱，所以你又要留意啦，如果 AI 賺唔到錢，增值服務賺到錢嘅。不過記住，美團我哋會講，餓了麼我哋都會講。不過想講咧，呢兩間之前咧係百團大戰嚟㗎，佢哋兩個死剩種我哋先會講㗎咋，其他真係咧你贏咗99.9% 嘅人，我哋咪要講咯。係啦，所以呢個就係投資嘅風險啦。嗱，好啦，咁OpenAI 係咪會跑出咧？佢上完市交完貨俾你先至先再講啦。好啦，所以我話呢樣嘢俾你聽咧，就 Uber 做個例子俾你聽。而家做 Uber Taxi、Roblox Taxi 咧，可能係個新嘅新天啊！終於咧可以 replace 啲低能嘅司機咧，可以賺多啲啦。終於可以翻身啦，等到科技進步，但係咧中間死咗幾多人？嗱，不過咁就今次咧其中有個亮點咧，百度做下呢個嘅蘿蔔快跑等等做到好勁啊！今次咧都同啲鬼佬咧咁一齊去搞嘢咁樣，咁唔知道咧會係幫緊鬼佬啊，定會兜個圈又幫翻中央一齊咧咁就踢高翻近翻更加高嘅 level autopilot 啦咁花旗終於斬攬啦，受俄羅斯剩餘業務時93億喎，陰公豬咯，真係咧估唔到咁大呢單嘢咧，搞到咁大嘅 player 都嚟緊嘢啊！係啦，咁中咗大殺傷力武器啊嘛，金融嘅係咪？好啦，另外啦喎，嗱呢單嘢黐孖筋，呢單嘢咧就係原本咧就諗住咩啊？諗住就停火啦。大家宅梗係唔瞓巢啦，係咪？宅男司機係啦，宅男司機啦，係啦。咁呢一單嘢咧就有個羅生門事件喎，俄羅 B 咧就懟呢個嘅烏啄啄咧就用咧呢個無人機去炸咧普京，但就唔係咧係嘅就唔係嗰個嘅首都啦嘅官邸啦，總之一個地方嘅官邸啦。跟住咧宅男司機就話冇咁樣喎。哇咩100幾日假你知唔知啊？係啊，咁呢個嘅俄羅 B 嗰邊就話我斷到正，你斷到正一正啊！你仲話冇，跟住咧特尼普咧亦都交咗佢，哇！你咁樣點傾啊？嗰隻可能要拉宅男司機落去揾磚頭揼佢手先得喎，睇嚟就咁樣啦。呢一單嘢咧，A 軍咧就有少少陰謀論啦咁特尼普同埋咧普京大帝啦，咁兩個咧都想召宅男司機啦。不過宅男司機咧揾咗外援，就揾咗呢個歐洲去幫手咁樣，都係殺蟲拐杖嚟㗎啦。咁打咧就一定冇得到打，但係咧就拖諗住拖得就拖啦咁嗰隻。咁所以咧依家咧就要用盡方法咧，要將宅男司機咧就妖魔法啦就要懟佢落嚟。咁例如咧老美咧就得路咧咁就揭呢個嘅烏啄啄入邊咧嗰啲嘅貪腐醜聞啦，金馬桶等等啦。跟住咧俄羅標度，哎呀你宅男司機冇誠意最衰都係你咁樣一齊咧屈佢哎呀，咁伊朗就話唔會放棄和平核技術㗎啦。咁納塔尼亞胡準備揼佢哋啦，陰公就準備好激光雷射激光嘅金窮。一版準備去頂啲無人機啦，咁係啦，咁跟住Trump就係話支持佢揾導彈肥伊朗咁一撇都唔掂啦嗱，跟住咧我哋咧可以咧講幾粒對今年嘅展望啦喎。係啦，咁首先咧我哋講邊幾嚿講1、2、3先啦。好啦，呢價值回歸喎，呢個咧華爾街操作失靈，咦？哇！係自質產嘅地位尷尬，即係咩咧呢個？就係一開頭講嗰樣，我期貨話交收，你又交唔到，係咪？全部都實貨你全部都冇，你價錢任督二脈，我發現你俾我哋價都買唔到喺街度。係啦，咁屬呢個價值回歸，點解可以價值回歸咧？實貨回歸咁上下啦，係啦。總之咧，之前咧亂咁噏嗰啲任你篤嗰啲數咧冇啦。即係換句説話咧，哎呀，同埋咧任你篤咧
某程度上係濫發美債，濫發美紙之後咧，錢太多，所以先任你篤呢一樣嘢啦。咁啊，但係呢個咧再引申多啲，喂，點解會係價值失靈咧？或者價值回歸咧？因為唔要你啲紙嘛。咁點解唔要你啲紙啊？因為你紙唔再可信。呢個咧先至點解可以等到第一位啊？因為背後嘅 implication 係成個 systematic risk 啊，個 risk 唔係市場嘅 systematic risk， 係你美紙有冇人再要嘅 systematic risk 所引申出嚟嘅事啊。係啦，咁另外咯，除非美國銀行嘅資產負債表縮小，呢個冇可能啦，基本上。咁但係咧，咁你銀行嗰啲資產一路變大咧，佢要 keep 越嚟越多嘅儲備，係咪？咁所以咧，點整都唔夠嘅，所以阿 Fed 咧就咪要繼續泵水買國債，就要加速啦，速度要增加咁樣嘅。咁我叫你叫咩名都好啦，因為咧佢已經破咗局㗎啦。舊陣時叫 QE 就買長債，即係10年、20年嗰啲。係啦，佢買嗰啲係正常，因為正常好難抌出去就要減好多價。咁買短債先大件事啊！買短債先大件事啦，啱啦。係啊，買短債即係你以前就話你調控翻，因為你嗰個嘅Fed rate 咧就真係聯儲局出嘅 rate 啦。咁其他嗰啲理論上 market rate 嚟㗎嘛。嗰啲 market rate 都話，我見個市場唔係好反映價格，咁唔係好反映價值，咁我咧就注下資啊咁樣，咁係咧一種所謂佢話嘅調節手段啦，其實即係干預市場啦。不過佢話自己調節啫嘛。咁但係咧依家咧我 interfere 嗰樣嘢咧已經唔係市場嘢啦，搞你短債喎，咁呢個咧真係咧講唔通之餘，就話乜你短債都冇人要啊。係啦，咁日本更加收水啊，少咗再流通性再少啲啦。咁阿 Fed 唔定邊個定咧？聯儲局好啦，第三。商品啦，金銀銅啦，白金嗰啲啦，咁我認為呢個現象咧應該變成呢個 store of value， 咩意思啊？即係你儲錢咧就越嚟越唔知點咁啊！你係嘛？你儲定一紮現金就唔知點咁樣。呢個答你，就係咧會回歸翻咧，就係話咧依家咧我哋好興就講話你國家有幾多，即係睇你國家有幾多錢啊？你揸咗幾多美債啊？等等，即係佢可能咧從下年嘅2020嘅元年開始就話你揸咗幾多金喎？你揸咗幾多銀啊？你揸咗幾多咩物資啊？等等嗰啲嘢，美紙紙咯。係啦，因為呢個紙咧，如果去到咁嘅地步咧，咁印咧，佢都仲可以成為交易嘅媒介，正所謂劣幣驅逐良幣嘅，起軍成日講落嚟抌下嘅啫。係啦，但係咧就唔會 storage 啦。仲有一個好大嘅問題啊！乜嘢啊？咁咧中央咪上年咧1萬億順差嘅。係啊。但係咧，佢嗰個美匯嗰個美債嘅持有量咧，仲跌上升咗100億。咁啲錢去邊度啊？係咯，我都想諗緊喎，啲錢係咪去自己起咗佢啊？又或者係咧同啲兄弟去做下呢個嘅換啊咁樣嗰啲嘢咧嚇？呢個大鑊啦！咁我哋咧就聽日繼續咯喎。係啦，講到呢度又係嗰句深噏下。深噏下咧，無論係呢個長債期貨同埋銀嘅期貨市場咧，都話俾你聽咧，其實大行係任督二脈，過程之中咧，只要係贏錢，佢哋贏嘅，即係你輸啦，衍生工具係對賭噶嘛，係咪？期貨呢啲咁好啦，佢當中咧可以完全唔理現實發生咩事嘅，所以你跳入去，你就預咗自己就可以去咗澳門賭場咁。不過仲衰咩啊？係開大定開細，睇住你落完注先至咁大定細。係啦，除咗呢個咧期貨嗰邊嘅秘密之外啦。咁我哋都講翻啦，呢個咧開始唔鬼信你呢個嘅美紙咁樣啦，短債都唔買啊，咁全部咧就碌晒去金同銀度啊，金同銀咧，哇勢力咧就強勢咧，就好似沒法擋咁，依家咧老美咧都要擋啊。加埋呢一個嘅存款準備金啦，即係叫加孖錢咧，就意圖咧用翻80年代去打垮呢個咧亨特兄弟個先，即係咧嗰陣咧我加你保證金，你冧鬼咗啊，咁咧就唔會再有人啦炒高呢個嘅銀啦，扯低個美紙啦，哎呀點知今次咧有機會可能係加保證金呢招唔 work 喎。係啊，因為好友揸晒錢準備接貨啊嘛。係啦，所以咧依家咧直頭話，哎呀，你震我啊，唔緊要，我長揸嘅，你俾貨我啊，有冇貨啊？呢個又突顯咗咧頭先提到街嗰度咧就咁多億嘅 outstanding contract 啦，但係你2億安士啫喎，街嗰度幾十億啊！係啦，咁呢個紙黃金白銀咧就尷尬地位啦喎。
係啦，咁啊，今次咧我哋介紹咗呢一個咧嘅美指短期係領嘢，由黃金咧，今次咧打極都打唔死，白銀打極都打唔死，點解啊？因為 this time is different 呢一樣嘢，亦都係話俾大家聽，2026年 this time is different。你呢樣嘢同大家開心 share 埋啊，所以大家就要持住個安利台，正所謂有個安利台。無窮人啊！今日講到咁，聽日再見，拜拜。